我哋睇下其他嘅新聞消息。淑莊啊，早排咧咪有老翁咧，因為打劫便利店嘅職員就被警方拉咗啦。尋日又有阿伯恐嚇便利店職員，俾警方帶走喎。冇錯啊，志豪，冇錯，真係冇錯嘅，志豪。琴日嘅警方仲透露咧，老伯咧去打劫去恐嚇呢一個便利店職員嘅時候咧，用嘅工具係一個自製嘅大聲公喎。我哋有記者朋友同佢傾過。而家我哋嚟到呢個當日嘅案發現場啦，咁啊揾阿伯咧都要有啲風險㗎嚇。阿伯啊，點解你要恐嚇嗰啲職員啊？我個牙狀咧，我家陣都有恐嚇佢啊！我家陣係我家陣係同佢我問候佢咋。阿伯你係點樣問候佢咧？我講俾你聽啊！哦好啊。關人先。呢個咧。阿伯你問候人要紮咁多馬出嚟㗎係啊！我呢啲仔我都摘話啫。我嗰啲嗱，我示範咧就好簡單㗎咋。你民主派嚇，清乜街又話你知，反中亂港。你啊分家兄，我話俾你聽，我流你屎啊嚇搞亂晒香港嘅。阿伯你平時係咁樣同人哋問候嘅咩嚇？係啊，我不嬲都係咁嘅啦。我個星期日啊，都去到維園同我班老友傾偈㗎。嗰度就好歡迎我哋，擺晒檔口，仲有啲鐵欄攔住晒我哋㗎。等我哋咧啲老人家啊，唔好撞親，知唔知道啊？仲平安過去輪平安禮啊！阿伯你講到咁好咁，你唔去維園，你走嚟便利店做咩啊？唉，點鬼知佢哋啫？明明好地地喎，原來冇膽匪女，鬧兩嘢咧就執咗笠喎。你叫我同埋班老友去邊處傾偈先至得㗎？大佬啊，平時執完嘢，仲有人請我哋食飯㗎嘛？家陣又冇公開，又冇人理，唯有好似之前個阿伯咁，去呢個便利店嗰度發財咯。一點知離晒譜嘅。我去到咁諗住同佢講完，就去問候完佢，跟住先同佢打劫㗎嘛。咁點知佢就無厘頭咁話我刑事恐嚇喎。大佬，我以前喺維園橫行無忌，做乜講乜都冇人理我，你話係咪？點知仲要俾人拉？你話係咪離晒譜啊？你叫佢瞓街我要叫佢，我要留佢屎啊！把佢開間。好，呢節現場報導完畢，呢節現場報導完畢，我哋翻直播室先嚇。係啊，志豪啊，最近又到咗樂壇頒獎典禮嘅時候嘞喎，唔知一班歌手準備成點呢？我哋揾咗記者同佢哋傾過。係啦，而家小張唔知對你旗下嘅歌手有啲乜嘢影響呢？多多少少都有啲影響啊，不過多多少少嗰啲都係好嘅影響嚟嘅喎。你知嘛？港台 out 晒㗎啦，佢都跟唔到個 trend 嘅。即係多謝你啲記者好人啊，真係。即係我話你知，我哋整咗個餅俾佢，叫佢分啦。佢話佢唔識分餅喎，真係啊！好啦，我轉第二款。我燒隻燒豬俾佢，我連把刀都送埋俾佢啦。佢又話佢唔識分，咁你話佢識分咩咧嚇？咁多淨係識頒獎咩？咗啦，個電台咁樣係 run 唔到落去嘅。就算政府唔叫佢接，佢自己都應該收檔啦。咁而家好咯，咁佢執咗笠啦。咁我哋旗下啲歌手咪可以專心唱歌咯。咦，有冇聲？我都話會越嚟越好㗎。之前咧，我哋有3個電台啦，同埋1個電視台嘅。嗱，不過咧，大家要留意喎，唔係3個電台都播我哋啲歌㗎。有一個電台咧，唔知點解咧，無端端有成2個 channel 啊，專係做埋晒嗰啲咩粵
曲啊，嗰啲仲有嗰啲 classical music 喎，我哋叫佢哋播咗好多次我哋啲歌，佢都唔肯啊！你話佢哋咩居心啊？哎呀，仲有佢話佢要服務嗰啲，哎呀數埋都唔夠得嗰幾千人嘅聽眾喎！你話係咪對我哋呢個流行樂壇一個最大嘅唔尊重？仲有啊，你諗下，嗱，而家咁樣嘅情況嘅話咧，咁我哋咧就會可以恭候翻啦！嗱，你諗下，其實我哋咧係好有心嘅喎，我哋咧有好多好有 heart 嘅作品嘅。例如咧，我哋仲揾咗呢個管弦樂團幫我哋做伴奏，就係為咗咧可以喺嗰個專係播 classical music 嗰個 channel 嗰度霸翻啲 airtime 啊！點知佢又唔肯。而家好啦，執咗笠啦，咁又可以釋放翻兩個淪陷咗好耐嘅 channel 俾我哋。This is a good news。咁我哋咧之後咧就會好俾心機，咁令到呢個流行樂壇咧百花齊放，咁就越做越好咯。嚟到新聞嘅最後一部分啊，阿淑莊啊，過兩日就係公眾假期咯喎，有冇諗住去邊度玩啊？我知道有好多市民將會去到香港電台，會趁住香港電台重光紀念日去到廣播道憑吊鞠躬嘅。另外佢哋仲會去到天星同埋皇后湊夠3鞠躬。今日新聞報導完畢啦，再會。